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整chicken 拍派。上次整過，今日有少少唔同。OK，咁我買咗隻燒雞啊。買一隻燒雞。OK，按 sale 啊699。咁我拆咗肉，咁材料就係一罐忌廉雞湯，雜豆，印度煎餅，mashed potato。OK，咁開波。咁我燒蠔，咁落少少牛油，落少少牛油。牛油睇貨啊，即係慢少少，即係佢好容易燶。洋葱1個，其實好易整啊。其實我以前已經整過，不過今次有少少改良。炒香佢，炒到佢有少少軟身。仲有mushroom。我而家全部啲嘢咧，而家好懶啊，全部都係切好晒啦。如果你聞到洋葱味，OK 噶啦。其實點解我整咧？因為尋晚我睇電視啊，尋晚好夜瞓咁睇電視，睇到有個叫咩？我都唔知啊，即係有個煮食嘅啦嘅女人啦，總之係咁佢整呢個chicken hot pie。咁我整起我條筋真係好耐都冇整啦，整下，順便拍條片俾你睇。我同佢咧就有少少分別，不過 anyway 都唔係大分別，因為佢咧就用嗰啲叫個派上邊咪有一個刀嘅，即係嗰啲佢係用嗰啲叫做咩啊puff pastry 係咩啊？突然間唔記得咗咁，但係我就用我覺得就用印度薄餅好啲。OK，搞掂呢個，我點咧就呢個整好多啊！一隻雞整成起碼3、4個啊！就我咧就有
好多呢啲咁嘅 container，咁咧我又擠咗佢，咁樣咪喺個喺個 freezer 度咯。咁幾時食咁樣我咪唔使解凍啊，咁擠落個焗爐度。我都係用我啲細細嗰啲焗爐啊，我都唔用大焗爐，好少用大焗爐。方便到你，唔信。啊！好方便啊！咁呢個可以整到好多個咩㗎啦。咁我開罐忌廉雞湯。咁呢啲忌廉雞湯咧，佢係一劈嘢咁樣噶嘛。咁佢咧，你咧就喺度搞到佢，你唔好加乜都唔好加喎，就咁。如果唔係咧，佢係即係佢有啲一嚿嚿嗰啲嘅喎。咁你喺度搞下佢咁就得㗎。咁佢唔會一嚿嚿，好似發蛋咁樣。OK。啊！如果你唔落忌廉雞湯咧，有一個薯仔湯，金寶薯仔湯就得啦。不過忌廉雞湯梗係好味啲。
其實原則上係得㗎啦，搞掂㗎。其實都 OK 㗎啦啲嘢。OK，咁我落少少味落去啦，落少少胡椒粉。其實應該糖落啲啫，鹽都唔使點落，落少少啦，係咁要落幾粒。我嫌佢嗰個都唔係，即係唔夠咩啊？咁我落少少啊。我落少少mashed potato。開少少熱水，咩？或者落多啲，因為咧佢我想佢結啲咧，因為你差唔多當飯食噶咯喎，唔係飲湯咯。仲有半格牛油落埋去。係好易整啊，搞掂㗎啦。OK。其實啲雞咧，有時咧你又唔使一定要買燒雞嘅，有時你煲湯啲雞咧，你咁樣整都得㗎。即係啲雞肉煲完湯咧，咪柴皮冇人食嘅，咁你可以咁整啊。係啊，連雞肉都而家都食埋。係啊，其實買少少青豆啫嘛，青豆咁樣啊，係嘛？買青豆咁啊。雞6.99一隻，係咁多啦。
係嘛？嗰啲 mashed potato 我屋企有㗎搞掂。咁嗱，咁我上盤擺一盤俾大家睇下，都好。同埋最緊要咧就唔好太滿喎，OK？好熱啊仲，睇唔到，開少少，咁樣咧睇唔到 ，OK。咁我咪我攤凍咗佢之後，我擠落去個冰箱度咯。即係食嗰陣時就唔使解凍噶咯，唔使解凍噶啦。咁你就咁擠喺個，我都係用嗰啲咩啫嘛。我用個細焗爐仔啊，我好少用個大焗爐啊，費事洗。總之咧就7分半好啦 ，OK。千祈唔好。就你又唔使解凍啊，就咁抌落個焗爐嗰度，250度啊300度咁慢慢咁搞掂啱啱好3盤你而家好似佢哋覺得佢結身啲啊，你再食嗰時咧，因為點解我落mashed potato 唔落個 cornstarch 嗰啲叫做咩粟粉咧？因為粟粉咧，如果你擠 free 咗佢之後咧，你再攞翻嚟咧，佢出水啊，所以我用 mashed potato。咁嗱。大家睇唔睇到我唔應該解凍。OK，咁搞掂。OK，咁我就擠一個就攞個蓋咁要擠落，我就擠落 freezer 噶啦。OK，我擠落 freezer 咁幾時食咁擠落去擠落焗爐焗就搞掂。好，係咁先。多謝收睇，哇！成20分鐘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咁啦，整咗2個。OK，咁我劈咗佢。
咁我幾時食咁啊？拎開個蓋咁啊，抌喺個焗爐度焗得250度咁啊，搞掂。OK，咁啊，暫時係咁先。